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開箱嘅主角紅魔10 Golden Saga 樽金傳奇版。有一排咧未試過咧開箱咧係有嘢開嘅。呢隻機真係值得慢慢開下箱。好靚嘅碳纖盒嘅包裝。睇睇咩環境先，好耐未試過咁大盒啦。以前嘅 ROG 咧都有咁大，不過而家都細返啦。輪到紅魔咧就搞到咁大陣仗。好，一開睇到啦，有張鍍金嘅 VIP 卡，有 number 㗎，證明咗呢部限量版嘅身份。睇下下邊咩環境先。哇，好似華為嗰啲陣勢咁樣。好，呢個係一個全新嘅碳纖嘅保護套。有個金色嘅 logo， 有磁吸嘅。中間咩嚟啊？哦，火牛同埋一個散熱風扇。個散熱風扇好靚仔，襯晒部機嘅碳纖紋，同埋頭先試過啲效果咧，超級咁誇張嘅，幾秒鐘咧就凍晒嘅，好似一部微型冷氣咁誇張啊！同埋外形咧都靚仔，配埋個碳纖套咧，就有磁吸咧，就可以更加強力嘅散熱嘅效果。有型啊！火牛咧都全新咧設計咧一個碳纖紋嘅快叉火牛，真係誠意十足啊！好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擺埋一邊先。仲有一盒咩嚟嘅咧？先都係全新設計嘅一條黑色材質好靚嘅USB-C 兩邊 C 頭嘅線，俾咗兩條你。我估其中一條係放個風扇啩。好，全部配件都係全新設計啊！擺埋一邊先，再嚟個主角。等等，好，真身 Golden Saga， 係咁意講一講呢部機嘅規格先啦。咁就當然啦，又係呢個800啦，24+1T 嘅配置，行業最頂級7050嘅超級大電池。當然，紅魔10呢個系列另外一個最大嘅賣點就係呢個冇窿嘅屏下鏡頭全面屏，可以話大家夢想成真嘅。其實完全冇窿。淺色嘅 wallpaper， 點樣睇法都睇唔到個前鏡頭嘅，犧牲咗少少自拍嘅質素啦，當然，但係買得呢部機就唔係玩自拍㗎啦。呢部機點解叫 Golden Saga 樽金傳奇呢？名副其實咧，真係有含金量喺度嘅。佢個 logo、風扇位、Golden Saga 呢個字同埋個 on-off 鍵都係做咗鍍金嘅處理，其他用料咧亦都相當之誇張嘅。同普通版唔同，佢嘅底板係一塊藍寶石玻璃，咁大塊面積嘅藍寶石玻璃，而且係人手相嵌嘅。下邊大家睇到啦，少少下邊嗰層咧就係一個大面積嘅碳纖維散熱板，喺再落去咧，仲有一塊鍍金嘅散熱板同埋純銀合金做嘅通風管道。
你冇聽錯啊！真係喺個機嘅下層又有金又有銀。點解咧？因為金銀嘅散熱效果咧係比普通嘅金屬咧仲要好好多嘅。咁玩同一個 game，Golden Saga 同埋佢自己嘅普通版比咧，竟然咧溫度咧可以相差10度嘅。咁啊，唔係純粹樣啊，由內至外咧都重新打造。仲有一個少少嘅 credit， 連佢個 USB 位都用咗鉑金嘅材質，真係誠意十足。咁呢部津金傳奇版咧，除咗係 gaming 風嘅天花板之外咧，咁仲有比較特別嘅，應該從來未出現過，有少少呢個奢華商務風嘅遊戲手機。咁總之，我覺得咧呢個限定版咧都算係誠意十足啦。咁今日分享去到呢度，我係三和電器嘅 Simon，多謝晒大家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多謝晒。